跟住嗰下嚇，嚟 ready， 哇手出咗，唔見咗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大踩，踩踢係啦聲，哎呀，啱啲，靚啊已經。呢個佢細佬嚟，係啊，呢個細佬，我係細佬，而家知嘅後尾三。金色字喎幾靚，係啊，金色字，金色幾張㗎有個。新啊嗰件衫。係咯，啱啱舊呢一件嚟㗎。你遲啲阿仔嗰件仲靚啊！我哋仲唔親㗎呢個。點樣補手？好，你嗰件衫攞上。冇喎，我咩係咪有冇幫我買我唔知。O K。佢咯，不過就快嚟㗎啦。我知有26號啊嘛。係啊，我可以提醒下，你係要幾大啊？你係要加大。得晒踢，喺度上，踢咗擺坐緊上門，出嚟，係啦，手要放平咁樣，係啦，過嚟，就過少少啲片啱冇，呢度係啦係呢度得，啊一樣，隻手呢度我哋都係嘅時候。隻手腳唔識啦，手腳唔識啦，係啦，係啦，等我哋有得平。即係咁啊，右腳。指住門，係啦，你再嚟啲，唔係，都係左腳。指住門，咦，係嘛？歪咗嘅，指住門，指邊得晒？指唔晒喎。係，再嚟，隻手要記得發力喎。咦，嗰隻手喎，哈哈哈哈，搞錯咗喎。好，就係3啊。喂，手夠，幾個波前面，幾個波前面，啊，親落嚟，佢又親落嚟。你講喎，食緊咋？我俾你嗌㗎，有4個，係咯，而家3、4個，你平時喺學校有踢，跟住話有啲興趣喎，你練咯，我話練嚟咯，練就嚟咯，試下咯，都唔係㗎練。好，今次我哋唔好咁實際落去咁樣，每兜完水桶唔走上去，每邊水桶多一次，係啊，冇所謂，你中意啊？兜個圈啦，每個水桶，係啦，兜個圈，係啦，跟住走埋嚟搭踢，係動作好過頭先，雖然係踢唔中，但係你個動作好過頭先，冇用腳點踢嘛。雖然踢唔啱㗎，但係雖然踢唔啱。走，搭踢，跟住係呢度去喎，去呢度啊。你買咗喎？買咗。
係啦，推到邊有啊？佢伸手，又伸咗嚟，咁樣上咗。喂，大 Ben，我哋過嚟猜下波。好啊。係 Benny。哦，佢會。我哋3打3咪同佢哋。咁都唔得。Yeah, but we get ready any second, man. Hello。係有冇追住個波啊？追住個波啊！即係，喂，呢下最好咯，呢下唔幾好。係咪你覺得自己係咪射得好啊？推個波又啱啱向呢個格，射個波射到康納，係嘛？咪段高波喎。右腳得咗就到，咁點算？即係點算？叫佢踩落嗰下要大。佢自己錄緊嘅，我錄完，呢個係 monitor，用個電話係 monitor 住 remote control 咁樣。我錄完之後咧，我就 connect 部電腦，或者就咁 WiFi 上 upload 上 YouTube。踢大啲。大件事，你唔使兜圈住啊！你走埋嚟啊！走直跑啊！跑埋嚟試下先。大件事，大件事，一樣啫嘛，哥哥。我覺得150蚊加錢。成套。睇出嚟。大家睇翻自己踢就入波又開心。踏咗先，慢慢，你右腳行咗先到左腳。右腳先，1、2、3，右腳先。你基本上買呢個聲就冇。係啦，哎呀，隻左腳要練下，哥哥你。係啦，再嚟個。哦，nice！啊，呢球見到啦，呢球見到啦。一人救佢隻啦，一個圈啫嘛，每個同一個圈係啊，跟住，係啦，得啦，右腳踩大啲，呢出嚟個。佢哋Curtis 同埋邊個咧？佢哋嗰度轉緊波。佢哋話3號少一個好似好啲喎。你呢個咩啊？Curtis 同埋 come get ready. Stop next whistle. You want play? You want play? Darren, right? Darren. Get ready. 入過嚟就。Next whistle. 好嚟，去，右腳係啦，呢個係啦。我望先。左腳你記得右腳要擺咁個格，擺呢個格，右腳要擺格，係啦，咁射到㗎嘛。左閘女右。你個副啱我，你啲人，你嚟到咧就咁即刻撩咧冇力㗎，個波唔快㗎，所以總係一隊踩彈出去，咁你咪出埋個波咯，咁先快㗎，係啊，你跑踩係咯，咁咪大咯。Anyway, and finally 成功咗。哦，nice shot！哦，white shot！finally 成功咗，第一次，睇下咪lucky 啲，真空車，哎呀！好。
係撩，你熱就埋佢咯，你唔熱就拉翻你。好嘢。嗱，又要搭，你嗰度打唔使扣，就係咁打，再大啲，再搭大啲，打到大啲。係啦，咁咪係嘛？你個掗咗人出去，順便踢埋個波嘛。係啊，咁掗埋個人出去，好，再飲下水，飲下水。報咗嗰啲咩 charity 買 TVP 嗰啲啊，係咪90K，呢度去邊度㗎？好遠喎，咪落 TVP 咯，踩落 TVP，翻嚟，跟住上翻嚟。咁我90K，唔知啊睇冇乜本事，佢啊。呢日踩單車。但係你平路定有上車嘅？係咩？係。我啲四頭幾不過但係真係遲咯。要中間要Miguel 先做開嘅，Miguel 會得 red 好堂啱嘅。哦。嗰啲泡膠。哦。Miguel 都好有。而家都已經嗰個佢嗰陣時僆仔先剛剛都就佢。又好 nice 好 nice， 係咪住一年？你攞個鞋出嚟踢波啊！腳行唔可以一扣嘅。過嚟已經濕晒啦，都未開始踢。63係邊個啊？係1打4喎，1打4，4打1。俾人，係。交波喎。係啊，你推過呢個先射到喎，同埋射得個波位嘅喎。你點解望到？即係如果你咁計啊，呢個後衞，即係你要推個波嚟到呢度，你幫佢整得唔得？點解你喺呢度？班主嚟嘅，兩個飛住中間，你都幫我。咁你要走嚟呢度攞個波喎。如果你喺呢度攞個波會點啊？過唔過到呢個？過唔到。咁即係你要喺呢度後面一攞個推就推嚟呢邊。用咩嘅推？裏面定出邊？你想？即係如果咁樣你想嗱兩個都做啊。而家你咁樣嘅，你想咁樣推嘅，咁樣推出去嘅喎。即係個波嚟到。坑你隻嗰陣時。你都卜卜㗎啦。早段我冇。嗱，我俾你，我走出嚟，將由你打一打，撲出嚟啊！有嗰個邊個邊個即係咩？我推到呢度，咁我先射到喎，啱啱好，啱啱射到喎。射3球喎，跟住之後射完之後即刻跑翻嚟，跑翻嚟。後面。大啲，得啦，射到啦，係啦，射到第2球，收翻後面，收個 fit 後面，嗰度係咯，係就翻嚟啦，係啦，翻個機場咪，你走埋啊，走埋踢，空大啲，哎呀，又要好多腳啦，又好多下啦，射3球，翻，嚟，
嚟跑過嚟，嚟跑跑，碰，哎呀又唔得，嗱又要碰多下啦，係咪仲都要碰兩阿下？ 姐嘅細佬啊，係咯，即係你唔得咯，你要走到埋嚟呢度，一彈一下就死喎，同埋你要壓啊嘛，壓啊，好快碰，壓出去好快，好快落嚟。嘅 friend OK。1、2、3，好，得得，去，就波唔捉你先。1、2、3，做一套俾自己咧，OK。快啲係啦，但係即係，跑翻，係啦，頭先啱啦，再跑翻嚟，跑去，哎呀，再嚟個跑翻去，能咧，其實冧晒啲，太緊啦。笠咗。你要 extra large OK，因為我買我入個貨啊嘛，到嚟，哇你我推，係，我嗱嗱頭先咧，因為個波睇定啦，我話頭先個波唔喐。啲 garden 嗱大佬，喐咁樣你咪揼地踢出嚟。而家個波碌咯喎，就難咗咯喎。嚟1、2、3，個波碌過嚟咯喎，要睇準啊，係啦，先。係。企穩先。疏啲。咁多個？咁多個啊？你知咩？白衫嗰啲嚟出嚟啊！好多嘢啫，兩個三個三個，啱咪出嚟。揾啲擺頭喺度睇住啦。4個。咁都 OK 啦，咁啫喎。佢辛苦啊嘛。嚟啊！1、2、3，咁嚟，叫我出嚟，喂，跟你出嚟啲咩嘢？嚟緊仲有一個嚟緊。哎呀！翻嚟，3個。跑快啲，咁樣跑步咩？個波一碌就好難㗎啦。波一碌就好難。我聽。嚟緊。爭兩個啊！換兩個落嚟，我哋呢個兩個啊，呢個。兩個波冇氣啊！係啊！啊！睇到啦！我話40歲以下有邊，其實標以下嘅有邊？你問當事人啦。即係係咪都做到光職㗎啦？冇啊，冇搞嗰啲。又入到入去，即係幼稚園做到光職咧，真係啊！Really？
拖後個波踢，拖後個波踢，拖後個波，呢啲都好緊要啊！嗰個交流嘅，而家多嚟一聲。
你應該打15，我應該打多2個。唔係，我哋得12啫嘛，已經14咗嘛。睇越位啊！影最好笑氣㗎，好笑，最好笑氣㗎。係啊，幾個啦，都係啊。呢啲有兒科。White up, Curtis, Adrian, stop, Curtis. Adrian, come in. You're running before.
你走得太快啦，啲人追唔到你。我試下得唔得啊？喂，有十四。喂，企穩。跳到。啊，仲得喎！哇，花式表演嚟㗎。攞波啊！好似嗰啲咩幾千年我有以為啊。啊，自己做打邊嚟。係啊。打邊。係咩？係啊。咁你知唔知阿成啊？識啊？喂，sorry man。Onward。OK，我好攰啊。攰啦，買嘢啊。換啦，係啊，我攰啦，我要走啦，我着翻件衫啦。好。喐下嘛。係啊。出翻到屋企話，要話去踢波嚟嘅。點解都要？係。
即係如果我諗起都係咯。咁我哋冇為主都做到啲高科技。冇晒啦，我唔想睇咋。咩即係廿幾歲。我落咗電賽睇。係啊。的哥，哥，點樣好波的哥？但係唔好出街。的哥，唔好掉地咯。點樣踢？第一次係難㗎啦，開始咁樣踢，接翻住，跟住呢隻腳試下踢，接翻住。喺呢度唔可以咁高。個波跌咗嚟先踢，跌咗嚟後踢。喺呢度先踢，啱好跌落地先踢。係啦，你要將一將佢第嗰腳先嚟。係啦，接翻住啦，等佢低啲先，唔好快第嗰個隻腳。等個波跌咗落地下，差唔多跌落地下踢，係啦。
係啦。踢，等個波再低啲。咁準嘅你？係啊，等呢隻腳，呢隻腳踏。呢個係啦，入咗入咗，係出嚟。俾人！踏前呢隻腳記住，追落去，踏前呢個。啊，係咪好啲啊？唔好過，應該成都踢完之後，踢完之後。係啦，出嚟。哦，係啦，人啱咯，佢哋係佢右腳搭個後，搭右腳要前啲啊。右腳。你右腳。頭先第一、第二球幾好。係啊，得啦，我哋唔啱晒，我哋嗰隊。關咩事啊？個波咧，射咗邊啊？試下射底球，斬喺呢度，斬埋右腳左腳射，呢個右腳，呢個唔係。係啦，隻手咧，隻手點啊？係啦，啱啦，但係個人好直，人好直啊！即係前面啦，天王左腳偏，係啊，偏直係啦，偏直嘅人係啦。好嘅人打，佢先係。喂，收埋先，打片嘅。你咧？好啊，係啦，踏地嗰個踏大先，有踏地先。哇，咁都飲啖水唞唞先，得半句啊？半句啊？Anson，你喺出邊嘅話 hold 唔到喎，喂 ！Anson，你要出翻去踢啊，大佬！啊？獨力難支啊！我幫你細路玩咯，你想唔想啊？我自己受嗰度未好翻，我仲有發炎啊！嚇？係啊，發炎啊！要食藥喎？要啊，食先唔咗。就啱臨尾都有球，哇！我忍我痛。
食少唔食？冇啊，會㗎個人。你坐低啲，係啊，收，我先咪想去搭先，就佢特好鞋啦，真係。坐低啲。我哋用呢啲啱㗎啦，講真，教得嚟啊，15歲、16歲打加拿大隊啱㗎啦，16歲。你拍埋隻腳，坐低啲，係啦，啱佢。得啦，以下就得啦，真係。咁都唔得 Nixon。自從 Nixon 做咗導演之後都係唔得啦。喂，大部分。哎呀，聽唔聽到啊？搭緊呢個波啊！揸咗過嚟啦！對，好快㗎呢個波！哎呀，都得上一球。衝去！哎，最靚呢球我覺得，最食得最大喎。呢個係咪我哋練波係啊。呢個肯定你正喎，個波大下嘅喎，第一次喎。左腳打得唔先？你揾個人，再試啊！啊，真係睇球，都唔掂。隻腳踏住啲呢樣啫嘛，係呢樣啫嘛，好，真係。呢個變個波，踏佢個波嚟，係啦，係啊你啊，係啊。邊個嚟㗎呢個？咦，後邊嗰個即係妹妹啊係嘛？後面仲有個妹妹嘅。嗯？點解唔可以做嘅？哇！真係我表邊慢慢睇，慢慢有部機。哦，影佢走啦！攞電話。妹妹，你喺度拍手掌，買呢個你窩你啊，唔篤啊，地方唔篤啊。點解？你要轉陣，梗係要轉陣啦，係要有腳先啊。喺左腳要高波地瓜。寫低80號嗰個名。夠鐘，呢個先呢個。今日出個咁快嘅？都話2分係嘛？咁樣2分幾多？如果3就3，0就咁樣0。睇講幾多分係嘛？高波喎，高波啊！
俾後，係好嘢。依靠。哇！你踩埋呢個波，你埋啲近啲。喂，3球射失3分，我俾3分你啊！點啊？走咗未啊？都有㗎。好，你波啊？嚇？四球。啊？咁樣多波？射！哇！第3球。幾直啊！哇！第一次呢度，呢個過嚟，或者一隻。準備1、2，哎呀！會跳呢個人咪企定，隻腳揼住地下，揼，唔好跳起個波。打埋，揼係啦。點啊？喂，點啊？放大啦，再嚟，咁我嚟放，再嚟嗰先，咁嚟望住啲波，等個波跌落地先，放大啦，得喎。你哋慢慢過波啦。係啊。兩邊。呢個波你想咩啊？點啊？高波啊？喂，哥哥，咁樣等個波落嚟。邊啊？去邊度？真係呢個，唔好用腳趾公啊，腳唔好綁鞋帶嗰度。係啦，爭啲，左緊啲，舉手。哎呀，就嚟一次，呢球嚟一次啊，走埋嚟。踩房嘅。我哥哥想我，好食。有妹妹飲幾多分先？等先。睇住就我齊呢度。喺妹妹喺度，射完之後咧，派翻我嚟爸爸度等先。
睇波俾你，睇波俾你。哎呀，當人入嗰頭俾人，唉！哎呀，冇翻佢！俾人啦，唉！咁近，你遠啲。唔好啊！哇！咩嚟㗎呢個？俾你哋一次，好啲喺度。繼續先。哎呀！有隻球點樣？哇！我讓加碼上嚟開始。哇！又係入咗頭先。哇！好多教練師講，係攞。呢個教咗你㗎嘛？其實咧，我有同埋呢個一陣間咁樣花個咩啊？邊個啊？幾時啊？咩啊？拜拜。好，拜拜，加油！Come on, support, hey! 嚟咯！哦！哦！哦！在这里。在走不走？拜拜。哎呀，高少少。啊！哎呀，踢出界添。
啦，後邊啦，好嘢。加油！鬼！哎呀！哎呀兩球！哎呀，對包佢唔入。我射你啊，係。有我射你啊！知啊。